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係阿明哥，歡迎收看福喜來嘅。今日我哋來到我哋現場咧，我哋咧嘉東嘅愛犬幼兒園咧楊天來園長來到我哋現場。做乜我哋會邀請到，因為我哋咧阿明哥喺去年咧中秋節嘅時節喺嘉東，看到一啲相當神奇嘅一啲戲劇，按到阿婆嘅中文了。因為阿婆中文了唔單止有幾多年齡層嘅人去表演，同時亦嘛集合到我哋舞劇，還有我哋嘅花劇。可是我今日我哋請到我哋天來園長來到現場，同你分享過，當初伊做乜做也嘅戲劇，我哋馬上幫我今日來賓，我哋咧楊天來園長來到現場，天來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來自嘉東嘅楊天安。天安朋友好，因為頭先有講到講去年咧，我哋中秋節嘅時候，我哋都看到一啲幾神奇嘅戲劇，我哋阿婆嘅中文了。係咪同我哋觀眾朋友先紹介一下講，而阿婆嘅中文了嘅戲劇，一段故事嚟講乜嘅？也係故事咧幾神奇哦。如係講咧，一個細奶，伊愛分享伊嘅外國嘅朋友來到我哋嘉東，愛帶伊嘅好朋友去嘉東聊。聊起來咧，看到咁多風景幾好嘅地方，佢去不卡咧，我小記一下，然後咧傳家寶安尼。結果咧，伊嘅外國朋友咧瞄一下，講，都來到1895年嘅嘉東誒。哇！1895年嘅嘉東發生咗乜嘅事情咯？嘿，也就係我哋嘉東嘅歷史文化，我哋咧碰見到睇嘢時節。都有幾多嘅故事好講嘅哦。一部分講到更加好，我都發現到其實也算是我哋更加算是幾流行嘅穿越劇。錯，我哋而我哋嗰度冇有一啲國家嘅幾種戲劇點啊，嗰度穿越劇嘛，好多第二個我哋對我哋嘅現代傳入到我哋嘅古代，但是頭先講嘅古代其實嘅歷史算是1895年，其實幾年對我哋台灣來講係一個幾重要嘅一年，因為算是日本人接觸台灣嘅年。日本人接觸台灣嘅人，一方面在接觸嘅過程裏邊，喺北部讀到我哋嘅北部啦，我哋新竹嘅客家嘅鄉親嘅一個地方，後來又派啲上嚟，又到我哋南部，冇想到一路上來都讀到我哋嘅嘉東嘅鄉親。錯，嗰時有啲地方唔單止有頭唔同講個，雖然係帶外國嘅朋友我嚟到而家嘅嘉東嚟聊，同時。馬英認識的其實1895年一個算是我哋嘉東發生的一個歷史，後來是影響到我哋整個古業六都嘅歷史。冇錯。但是我想問一個，當初一個故事很容易想象來嘛？其實我想愛推廣我哋咧嘉東地方嘅歷史文化俾我哋咧小朋友知，因為俾小朋友知啊，自家故鄉嘅故事係一個幾重要嘅。自家認同自家嘅故事，故事我愈睇面，用乜嘅方式本身你自家嚟試看先嚟講故事咯，我都開始去尋，有乜嘅書，有安尼嘅科研嘅發展，尋，又看到一本故事就係講安尼，但係咧原來嘅講法係阿公嘅幸運殺條嘅殺，幸運殺，嘿。我看起來覺得安尼幾有意思，但係呢，嗰種減少一些是安尼客家嘅東西喺地方。嗰時候我就想，用乜嘅東西來混合也係殺條，想到嘅就係我嘅阿公嘅中文了。可是你用嘅中文兩變成一個穿越，一個重要嘅一個攻擊嘛，因為好多人講，讓外國嘅聲音一命都嘅中文了，都走到我哋1895。可是問題係講，唔好講到阿公嘅中文了，也係有乜故事哈？係安尼，原來睇我嘅萬歲時節，我係唔知，我嘅阿公係一個做中文了嘅故事。係因為我係愛犬幼稚園園長嘅妹，我係園內嘅園長總主任總園長，睇今年我哋學兒曾經是教好，學兒生活好教以後咧，有啲時就愛殺雞，也教好嘅東西啊，
就提想講，有嘛個同人哋客家嘅文化，都有相關呢？係，我嚟帶人哋小朋友向下來學習。一路想到，這個一般細度提同人嘅阿公，天數提做門臉，一路覺得，安尼真好哦，來發展也係主題，帶點人哋嘅小朋友向下來認識一下，到底嘛個運動做門臉。因為對也蠻人哋現代嘅小朋友來講，冇看過嘅，係嘢做乜用嘅啊？做乜要有嘢東西啊？係，嗰時候啊，小朋友帶定人哋做過上啲檔嘅，人哋底下講，原來我嘅阿公係做門臉嘅，每日我要去問阿姨阿舅，人底下講，原來我哋以前有安尼嘅安好嘅樣講啊，技術。係安尼。嗰時等於如果可以把我哋自己出樣讓我阿公，同時嘛喺我哋客家文化裏邊可以重要嘅工藝家，俾伊嘅技術傳傳下來。因為其實做門臉一件事情，其實他個人會想到講，以前咩路我哋嘅門前面掛一啲門簾嘛，其實也係因為喺我哋客家貨房地方，人會掛我哋嘅做門簾，嗰時我哋會講，喺客家做門簾，但是其實而家一多年已經唔係講。有一個典故，同時嘛，唔有一個算是一個傳統的一個工藝品。可是人家變都唔能算是曾經是教學的地方一部分的時間。同時嘛，對於幫我哋客家文化，但係唔能學算是教學的內容地方。咁因為講即係講係人我阿公嘛，可是等於講人家媽媽種族嘅嚴重，伊即個會。當然啦，客家係以門臉門。而喺門臉，嗰時伊即個咪要學到係咪？學到青島喎，雜門臉以外啊，要嘅畫圖，要嘅切石，嗰度鋪啦。夜晚咧都要同譬如講阿舅啊、阿姨啊，伊哋討論到，人哋啊講，原來我阿妹條擺時節按妹，他講因為木卡都睇假農。路嘅順口，嗰度揀我學生嘅，路會看到，有一個門臉唔可以睇嘅，門臉唔可以睇嘅，雜門臉安尼。就是我哋講套用現在的話說啦，被園長耽誤的門臉工藝師。係啊，真是喺咩講？而家後來都創立了我哋愛群友誼啊，因為真係可能喺邊個真係我一個女的工藝師呢，冇錯。可是你這個把一個門臉講，因為一個故事裡邊嘅時間。私下問啦，私心問啦，有啲經驗就講媽媽，因為其實你講阿婆會做門臉，有沒有在紀念自己的母親？你覺得？當然啦，一開始我也會去求我做出來是隻路為了媽媽，係我想愛本個當然啦，啲我阿妹睇傳承客家，一部分呢貢獻我安尼講。其實第一擺演出的時節，伊自家就來演也阿婆，嗰時候也嘛係我伊個願望啦，你帶點學生嘅，啲5歲到70歲，你有拍拖來參加來演出安尼。因為其實喺世界地方有一幕啊，咁我都佢有感觸啦，因為其實你講，其實你哋古來是8年因為伊哋度過190年嘅戰亂以後，後來又回來嘛，咁我都佢話講，所以你啊古來是8年佢把感覺其實對嗰度萬世庭外面廿上廿下嘅聲音嚟講，係最多糖多嘅，當初那個把廿攤揀嘅片，也係最重要一句話，對我來講，因為我到7歲。讓留我睇嘅我哋家當父權生活，因為媽媽工作嘅關係嘛，阿婆脫胎啦，係啦，嗰度客話係都講阿婆，其實嘛係前幾來嘅咧，牽咗杯圖書嘅，嗰時候佢飛講嘅，講啱冇按好，每日愛帶聲人嘅，要來聽聽阿妹學，多講，就會講，其實係按年嘅原因，一句話都係我自家嘅建議，對我來講，語言本身就係語言，也係唔錯嘅想法。語言要感情睇嘅地方，
古说我办说是一个屯露台年啊，迄那杯料啊，压上压下啊，唔会赶时间的哦，吃饭的时间多的，唔都躺到一上，唔都点，冇时间好困啊，系冇像伊按封片，也蛮手机拿空来都底下也一度点安尼，条摆都等一句话，几日吃饭的哦，问题做乜嘅啊？今日吃饭的哦，你也蛮想起来嘛，迄种有按感通的感觉，你挨阿婆你准备好诶，现他讲几日吃饭呢？无论唔听挨你躺到也上安尼。其实几多位搞语言的人，如会发现一件事情哦，其实啊，基于伊的语言来讲嘛，伊的情境啊，哈，其实情境里边带出来的感情，其实係基于语言最重要的事情。同时，你也要我哋讲戏剧里边嘛，同时把亚基化带在最慢的时间，本汤人伊讲，其实看啊，伊的阿婆伊带出来情，我哋讲感情来讲吧，唔单止伊今日讲喺客家嘛吼。葫芦话嘛吼，演出民话嘛吼，其实语言甲感情一件事情，如果变成记的最深。故事看到一边，如果发现到讲，其实一个故事里边唔单止系了解伊对我哋家庭嘅历史文化，同时伊嘛把我哋对家庭嘅感情作为的归层嘅结合。休息下哦，下个节目我哋埋嗰度个精彩故事哦。翻过来，福起来嘅，上个节目来自我哋家庭爱群友谊人同事，嘛喺我哋咧阿婆嘅中文念嘅灵魂人物，我哋用天按演奏，来到我哋现场同我分享讲，当初做乜嘅我要有阿婆嘅中文念嘅一个戏剧。我都想问一下，因为啊戏剧地方吼，我发现到讲，伊啲也俾人年成白啊鬼睇呢，因为讲睇友谊啊，但是其实。一啲我有小學嘅時，有小學嘅，甚至有國中生咧。同時，唔單止係講係單純嘅戲劇，伊話有舞劇。嗰種當初一開始來吧，你係按導演嘅一個戲劇啊。天然演出的係2023年，天排演嘅時間係屯拍好嘅，人總本會講。白鷺鷥兒童舞集，好，那俺哋呢個舞台嘅欣賞，嘛喺外辦社時節嘅欣賞。嗰時候俺哋來合作，帶電視人哋用跳舞嘅方式，好來演出，好以舞台嘅方式為主。到今年呢，俺哋都覺得，我有過度嘅對話部分，好戲劇嘅部分要過度一些。嗰時候到今年，俺哋都加入幾多冇像嘅元素喺地位安尼。嗰時等於講一開始係一個舞劇嘛，後來咱講一幾多嘅對話變成一個算是戲劇加舞劇嘅變成我哋睇中秋節時看到一個安完整嘅部分。但是佢特別嚟講，當初一個舞劇係因為乜嘅原因產生嘅咯？係有一個計劃下，還是有一個發通咯？係青港香港嘅客家免費嘅一個下課樂，夏令營。去年旅遊按年嘅計劃帶定新年嚟參加。古時去年按年嘅做法都會變咗講眼嘅唔單槍，我帶新年教人用跳舞，我帶定人了解一個故事。古時帶定人用站門念啦、畫門念啊，去行看先嘅家當碰嘢就睇內味啊，全部。都睇安尼夏令營地位完成。啲動又唔係單槍課上哦，又會安排人哋運動，安尼那會有體力，打籃球啊、踢腳球啊，本人呢有安尼嘅高度嘅冇搶用嘅。伊咧課上睇地位安尼殺機。嗰時等於你講，味道最尾，雖然我哋看到係最尾係一個舞劇，但是其實前面為幾多嘅文化嘅體驗啊，文化意識有些加動我哋歷史嘅認識啊，同時嘛鍛鍊一定嘅神力。最尾其實我哋看到嘅最算是一個舞劇，但是前面其實個做過多嘅功課，嗰時更加變成一個戲劇加我哋講舞劇嘅時間，咁嘢功課唔係做過多下。當然啦，
做個丈夫啦，愛做埋個丈夫啦，生意你講唔講得出來啦，愛揾人冇啦，有人不偏愛用㗎實啦，嗰個真是幾多嘅變化啊！按多年愛參加也表演嘅時節，都幾多嘅問題會發生，然後愛用伊結結，都每個人都向下睇現狀，我安尼講。係因為一部分我都想講，因為通常嚟講到講，也俾人也俾講，可能講設施啊。可能講跨區軌道，嗬，有語言咧，有嗰種唔知道嘅語言台版，嗬，加日本變雙語言咧，我就想講，他一定會轉錯，他沒有轉錯，因為他東張西望還是轉對了，不是可能可以，表示講其實還是會緊張。我冇得講過太意思咧，嗬，有打拳嘅，嗬，嗰個等於講冇強人年前咧，唔用啊去搖到強下來訓練咯。嗰啲演員咧都係講。大部分都係愛拳邊嘅小朋友。係因為安尼嘅原因咧，安尼咧默契十足啊！好，因為都啲啊欣賞埋個個性欣賞埋個個性，有個重要，冇同阿嘅加昂下。呢句話講下去，都啲愛做埋事。看着你。都啲啊，唔冇做困好喎。都啲啊講愛做埋事情，按個夾，但係冇認識，要開時間去認識，按呢，嗰個個訓練係有一部分，有錢冇問題，因為都按提倡下，嗰個按容易練，按容易教，嘛係有伊個時間咯，唔拿推按呢個時間太長伊都冇興趣嘅，嗰個一年唔看到演日本片啦，強練3禮拜，嗰度一年都覺得冇夠嘅啦。嗰度整嘢嚟講，我感覺到冇成次嘅，冇按到嘅耐心咧，唔會按到嘅期待嘅，冇硬係一個冇理性嘅。一路等於講，唔得向外演咪好啦，都所以撞啊，都冇嗰種表情嘅啦。唔會講佢期待講，硬係好好嚟表演嚟，硬係好好嚟準備哦，冇嘅，踢腳嘅，係變做講硬係嘅經驗上，硬係會底下講唔冇。按叫嘅時間，讓本人嚟去表演，係差唔多3禮拜，做得起狀態。嗰時候冇強用，因為佢有耐心嘅，伊底下講，也係一個重要嘅任務。嗰時候嗰練2-3日，因為嘛唔會覺得辛苦，如果覺得也係伊咧愛，特定愛開時間去練嘅事情，係家廣東人。各種嘅生意人唔是講嘅，因為你底下講自家也蠻體下位，愛做乜嘅事情，唔單止係你，因為要會同嘅天數哦，要會帶點小朋友，學有人講學弟學妹，因為咧學妹學弟露台啦，學露台嘛，係你講嘛，冇唔錯都可以。你自家去帶嘅，同嘅天數嚟訓練人，因為幾多人向下總彩排嘅時節。公司菜花線上嘛，錢無限。係啊，冇錯。因為都底下講自家係容易過來嘅，因為會有伊個心，去都唔是交代伊都自家去做幾好，佢感通係安尼。係。嗰時一種人係唔算是係派人過來嘅錯嘅。如果他是被逼迫過來，冇如果被指派過來參加的。我覺得安尼唔會長久呢。那係真是係本人。行過來嘅2年都上一個月啦。因為嗰種講嘛，你講各種生意，自己都啲愛做忙嘅事情，然後甚至過太細嘅事情，甚至會要求自己嘅動作有獎嘛，有好看嘛，甚至話會帶生意咧。我相信喺英國係唔會俾你派英過來，你能可以會做到咁嘅事情。唔錯㗎，係2021佢從嘅。2021來做嘅，但是還有聽英文嘅地方，因為其實有個故事其實算是幾完整，有一啲完整嘅故事性。咁問題係，我都同人講過太細生意做日本片嘛，因為後來為打拳嘅嘛，然後同時嘛，我哋講佢跳本亦代表嗰種時間啦，代表冇強嘅部分。咁當初咧設想也為我哋講劇本嘅時間，喺劇本嘅時間，如已經8月到有上映嘅嚇，譬如講萬人我嚟做日本片，萬人我嚟做幾時打拳嘅嘢，萬人我嚟做跳用，譬如講舞劇嘅幾種嘢。當初咧上劇本嘅時間，如已經8月到東西設想呢片。當然啦，因為愛訓練嘅時節，你會去
考虑到像硬嘅本病，做嘛一本体式去做，因为体定一下嘛，做啊唔错，行啊唔错片咧，嘛唔会有营养嘅啊。伊咧桥团路去讲，本他讲嘅耐下，嘿，陪他讲轻松一些，唔好过严肃安尼吼。啊，到过社会当然本伊打欠做人嘅客家先民，哦，你做啊过好，过认真，安尼嘿，啊。国中啊、高中啊，因能跳舞跳啊过奖，通做做啊过好，嘿，鼓手跳舞的部分，如本来能国中、高中的学生的来完成，安尼。可是几时前，你已经喺剧本里边睇有你已经想好讲，故事讲到哪里，你差不多你喺哪一年龄层上去做下嘅角色，其实如果好啦吼。可所有嗰種聲音嚟講，譬如講，唔做咧訓練按度拜，最乜？还是某一双从，比如还是讲啊，还是讲有某个其他原因，还是最慢冇上去的冇？有呢，係硬呢，要不然嘛係有拄到安尼問題吼。啊，但係硬個度也係嘛係伊個過程，嘛愛分也聲音嚟啲啊講，唔係講伊個人講硬，婦人嘅冇上去上台，硬都冇上去上台，他個人練到面嘅，硬係伊個團隊，按你唔愛相當自家為冇人。他講人愛去補嘅味，帶本他講人按到嘅，用講按到嘅無縫片啦，嘿啊你嘅硬要同伊好好講，要嘛要結束安尼嘅事情，嘿有安尼嘅問題，我上台嘅春末1禮拜嘅突然間都講唔會去嘅，嘿啊古上安尼有做調整，啊伊嘛啲啊講起架。安尼唔錯，但係伊如果堅持講伊唔會，啊人哋嘛去尊重伊，吼，人哋嘛去尊重伊，咪本意底下講唔要安尼嘅決定，人哋嘛會尊重，但係唔去想，人哋他講人唔係搶唔靚嘅。其實也係學習嘅一部分啦，因為等於講，即個唔係講，唔即個睇伊啲團體成法地步，即個上來都來上，唔會來都冇來。其實都想表現一件事情，即個冇來，其實個表演都補上去啊，補上去可能都見唔到到底向左邊還是向右邊啊。嗰個等於他人都要重新去調整自家嘅味覺。好，但是其實馬比地講，可能喺一擺睇沙比地步，如果伊啲團體嘅一部分嘅時間。即個唔可以講啊，今日唔會來都唔會來。其實可能影響嘅唔係人自家，可能影響係他個人。係啊。嗰種伊啲戲劇唔單止可以看出一個戲劇地步伊啲故事內容，其實也戲劇嘅訓練過程地步嘛，係幾多伊啲團體成法嘅訓練。休息下喎，下個節目我哋咪嗰度講精彩故事咯。翻過來，福起來嘅，上一節目來自我哋屏東嘉東同時嘛係愛權幼兒園嘅楊天愛園長來到嚟現場，同你分享講當初阿婆嘅中文量地步，伊係用嚟訓練學生嘅。因為頭先我哋一開始嘅時候都有講到講，其實阿婆嘅中文量地步，阿婆其實都係我哋咧，我哋說是前園長，然後仲屬於前園長。我想問一下講，當初其實都有講到啊，因為我阿公係其實算是文良，做客家中文念嘅一個工藝師嘛，吼，其實媽媽嘛有傳到，佢其實是媽媽做嘛唔去接，也要屬於去開啲幼兒園咯。遐呢，我阿妹咧，因為啲細到睇讀書都讀得幾好，不過伊時推背景地背，伊欣賞都鼓勵伊講繼續讀書。啊，我阿公咧買想佢開明嘅啦，如果到錯，我也是推睇政府吼，我本身人去繼續去讀書，無開始是有人做愈好嘅，係想愛讀書去讀書。嗰時我媽媽都安尼，天天呢都去家鄉嘅做先生，都去讀啊我哋屏東師範，係啊，明夜又繼續去到台北進修，啊睇台北進修嘅時節咧，都看到他嘅讀詞語地背啦，吼，都發現講，做埋一篇按度會講話嘅人，吼，啊伊雖然嘛係讀啊過讀書，但係都冇按法條啊，伊都覺得查按度，伊一聽
屯去甲讲，做伊咧规划的欣赏，将伊摕喺台北一片看到好嘅全部嘅东西，都带归来自家嘅故乡嘉东亚美。其实其实虽然讲已经人台地方啊的那城乡差距，然后今日讲那个城乡的一个差别，其实虽然讲无见个安泰，但是其实贵县市都讲，真是台台土是真的生意呢，都各位讲法，好，安尼讲口条规好，但是规东啊的乡下来讲的话，其实他讲伊可能接触的资讯如果少，好，无论其实相对的训练是过少，可是其实生意的发展其实嘛无安好啊，你其实喺台北的时间都发现到讲哦。穷养伊啲穷人嘅生意呢，其实台北的生意都感觉到，可能讲应对进退啊，哈，其实真的是过好。可是其实些妈妈都希望讲，许多态度是看到一道事情，以后都发现讲，希望讲睇个算是带古人嘅家动，好，睇讲人乡下伊啲希望算是训练啊等乡下生意咧。可是问题係，嗰時些一開始都幫啊等咧友誼啊，實在睇家動下。一開始冇，係伊睇結婚以前。都團嘢好朋友，鄉下，因為一開始可能因為經費嘅問題啦，買嘅問題啦，嗰時候都想好，推幫了，隨地了地杯，團嘢朋友鄉下來創立愛群友誼。嗰時候其實都等於講唔可能冇按到認為把生意嘅一本人算是套友誼人啦，可能伊做起來幼稚人啦，但是伊隨地了基本怕人口怕過多啦。迄樣嘢原因，阿妹嘛喺同人安尼講，一開始天一間，多天三間，係開始因緣過多誒，阿媽媽又拄好拄到阿姨，係鄉下創立阿姨嫁去北埔誒，伊路同阿公參詳講，阿木開木嘅後面，做得人哋來做有節目，阿公嘛講，哦好啊，來試看先你，一片幫了啊，隨地了一片咧學生嘅家長，嘛願意講帶生人嚟過來一片圖書，又國發達，一片地方又國發達安尼，嗰所出安尼開始誒。但是冇簡單咧，唔講伊啲友誼啊，愛曬啲我哋咧生意嘅家長，伊幫伊停頓啊，讓伊曬過來。冇一天咧新人都冇辦法咧，因為其實講唔係講曬隔壁。對隨帶了西貴家動，其實還是有一段路呢。好，不過這係冇對伊個算是伊個教育單位伊個聲音來講，我其實冇辦法做到一件事情。但是唔講更加嘅樣子嘛，唔係人家嘅阿公路卡啊。等於講你後來再曬過一遍。係錯，係因為睇我阿公一片，嘛係有20年，係嘛 Q 嘅，係嗰所能有揾嚟伊個新嘅地方。因為其實我哋會對愛群友誼啊件事情，其實係因為愛群友誼，還有我哋咧，譬如講你不會小博士啦，或我哋其他從事嘅其他友誼人來講法，喺我哋貴族期，你要推廣我哋咧客家嘅曾經是教育嘅友誼人嘛。當初做乜會想到去參加一個客家曾經是教育嘅計劃咯？係因為也萬人客家委員會嘅主委顧主委，嚇。伊嘅時節係我哋屏東縣政府客家事務處嘅處長，伊過熱身，嗰所都一家幼稚園去邀請，睇伊嘅時節咧，因為我媽媽屯就像講嘅內埔嘅小博士幼稚園啊，係從事嘅湘潭幼兒園嚇，因哋嘅嚴重，嘛係幾好嘅朋友，他講嘢都有同樣嘅想法，嗰度自家係行業。自家愛來推廣自家嘅文化能錯，嚇，嗰所鄉下來做嘢嘅計劃。但是其實有一個貴現實嘅東西嚟講，雖然講我唔錯啊，即個行業啊都愛接觸入嘅客家文化，但是對幾多嘅家長來講嘅話，幾時唔會想講，我中國學客家咯，我中國都學教都會啊，英文唔應該要教一啲英文能錯嘅，因為英文係冇考啊，有安尼上。一開始當然會有啊，一開始當然會有啊。因為我哋愛群幼稚園，嘅味啊，唔係像內埔嘅，而係從事一片，全部係行業，全部係合作。我哋算好容易嗰度嘅地方，嚇，尤其係因為人民冇睇家動嘅，係都幫了一片來嘅，家動嘅生意冇按多。嗰所一開始睇推廣嘅時節，有啲好容易嘅家種都係你上癮啦。學英文就好誒，講好買客飯咯。我係好容易，我冇靠冇人會講客啊。睇一開始，我哋愛為了本人風險講，
其實多學一個語言，多學眼睛的學法，對學英文，對學英文也事情，唔會有乜嘅妨害安尼，唔會有乜嘅唔好嘅地方，係。故所天天你眼睛帶聲音嚟參加幾多嘅活動，帶人去比賽，人哋都真是有覺得講哦，要多學一啲語言啊，都有過多嘅機會哦。啊，慢慢你，天天你，眼睛呢客家班嘅聲音嚟睇嘅，也蠻貴重，考慮到國際應檢多益金色證書嘅馬有呢，故所安尼路嚟證明講，本意學下法，就用安尼嚟學，嗬，對於學別嘅東西，係唔會有乜嘅無好嘅地方嘅，係安尼講。咁其實按從嘅時間以來嘅話，而家我因為講其他行業曾經是講學變成其他愛權語言嘅一個特色。係當然啦，係眼睛好高嘅特色，其實也蠻唔單止係行業曾經是，眼睛嘛有推廣，好多話都係眼睛呢閩南語曾經是，係都以眼睛呢在地嘅文化，嗬，都向下來做都錯嘅。嗰所條牌唔單止要家長妹問講，做嘛唔會學英文，嘛要家長妹講，啊我是好多人啊，你是安怎賣教因講台語就好，係，嗰所也蠻都唔會有安尼嘅聲音嘅，因為兩種語言都有嘅，冇錯，係安尼。啊，當然你了嘛嘅愛做安尼嘅事情咯，做嘛唔好像老輩安尼單講講英文，以後如何嘅，係因為眼睛覺得。聲音嘅體系都會本意啲啊講，世界文化最重要，體育重要。未來唔愛學日本話，唔愛去學乜嘅德國話，攏做得。但係體系到睇，一開始都啲啊講，也語言係眼睛世界語言係最重要嘅事情，係伊個世界認同世界嘅歌聲。我是有啲問題都講，其實當初已經有講到講，其實媽媽當初喺台北嘅時間，因為看到我哋講都市人嘅聲音咧，吼，真的是伊也要口條來講，我變成鄉下嘅聲音嚟個學，我就希望講，可以把伊其實喺嘅台北學到東西帶俾我哋咧鄉下聲音嚟講。但是做乜嘅媽媽對於客家文化呢件事情有暗沉的堅持。因為呢，伊時常同我講咧，我阿公阿婆本意嘅愛幾多，嗰所睇眼睛咧客話冇乜人會講嘅時代，伊覺得也係伊嘅正面，伊係伊嘅語言嘅嚴重，伊有按到嘅家長新英語，按到嘅學生語，天天伊教出來嘅欣賞睇好東西，伊都帶定按到嘅欣賞。向下來做眼睛下言嘅推廣嘅安尼嘅教學，伊個都係伊嘅正因，頭先我哋節目直播有講啦，其實從我哋平常喺推動我哋行業曾經是教學嘅時節，也記得我嗰基礎嘅語言係貼皮講應該等咧行業曾經是教學嘅，同時咪等咧愛求語言嘅前嚴重啊，等種族嘅嚴重嘛，得到我哋行政院客家 VIP， 同時屏東縣政府客家事務處嘅幾多嘅獎勵，其實都係鼓勵講，也一路向對我哋客家文化，還有我哋客家教育嘅一個推廣。睇節目嘅最慢啦，嗬，因為我哋講其實咧，去年嘅演出嗬，我哋咧種族語言嚴重，其實離開我哋客家。咁睇節目最慢有乜嘅話同媽媽講？我想愛同媽媽講，多謝媽媽創立愛權語言。喺結婚以前，喺做我媽媽以前，都有按備胎嘅想法。愛帶本自家嘅故鄉，按好嘅教學嘅理念，批判我心中嘅歌聲地動呢，我嘛接受到幾多嘅教育，睇也時間呢，我嘛心中嘅幾多，我嘛會繼續，天天嘅腳步，天天嘅理念，帶動客家人繼續行。我相信其實也一路向這個唔單止聽到你媽媽嘅腳步嘛，其實你這個嘛行出自己一條路啦。因為就像也俾我哋阿婆中文嚟講嘅話，伊唔單止算是一個多元融合嘅一個戲劇，同時嘛把你這個最擅長嘅東西帶入來。
我嘛想講其實也唔單止係伊啲客家文化推廣，也嘛係伊啲客家文化嘅伊啲融合。咁對未來咯，有乜個想法嘛？繼續用表演帶俾客家人過好嘅感受，本個當然啲啊講嘅呢客家嘅美，嘛睇也喺過程之中咧，帶定很多願意來學習嘅大朋友、小朋友，嗰度嘅認識自家，嗰度嘅認識自家嘅文化。看下今日節目，我發現到講，其實喺推廣客家文化，還有客家話過程地方，我哋啲第一線嘅工作人員其實面臨到問題最大嘅。但是好彩有我哋嘅族人人眾一生一路推廣我哋客家文化，同時嘛希望講把我哋都市地方嘅東西帶俾我哋鄉下。但是好彩而家話有我哋田內人眾接觸一媽媽嘅腳步，把我哋客家文化，還有我哋客家話睇我哋嘅交通，還有幫料。慢慢的升級，你們感謝田愛，我在現場分享很精彩的故事。多謝主持人，多謝大家。休息一下喎，得聽下嚟欣賞來跳下運動哦。我跟福喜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